Hello，係我四眼哥哥去睇屋。咁首先今日咧要多謝呢一間屋嘅業主，俾我喺佢呢一間屋咧去做一個拍攝啦。咁而家咧我就身處一個 Park YOHO 駿聯，一個咧頂層嘅特色天台戶。咁可以見到業主咧成間屋都擺放咗好多心機嘅。咁而家我哋咧就開始慢慢娓娓道來啦。咁四眼哥哥咧經已幫大家度咗成個客廳啦。咁客飯廳咧係一個環島式嘅設計。可以見到擺放咗一張6人嘅餐台啦，配合一個非常之靚嘅水滴型吊燈。然後客廳嘅部分咧，一個大 L 型嘅梳化，成個感覺咪非常之正咧。咁個廳咧個面積去到290尺嘅環島廳嘅廳咧，有咩好咧？就係一個極闊嘅視野、極高嘅採光度、極高嘅通風度。前面咧就係 Park YOHO 一期個會所啦，泳池、party room、餐廳喺晒前面嘅，然後景觀咧非常之闊落。嗱，我手指住呢邊咧就係深圳啦，後海灣都見到嘅，日夜景咧都一樣咁靚嘅。入屋呢一個玄關位咧，樓梯就係上翻去個天台，一陣間會同大家再上去望嘅。然後呢個梯屋咧非常好嘅部分，業主做咗一個小型嘅酒窖咧。都可以擺客嘅。咁臨出門口之前咧，四眼哥都自拍一下先。今日狀態還可以，唔算太殘。後面咧，業主擺放咗一幅好靚嘅畫，認唔認得啲卡通人物係咩啊？係芝麻街 Elmo 啊！廚房簡單同大家望一望啦。呢個一個公民套房 ，U 字型嘅工作櫃啦。咁擺放啲廚電啊，同埋喺度烹飪咧，都相當之唔錯嘅。呢一個客廁咧，因為業主佢哋人唔多啊，所以咧都保養得非常之好嘅。第一間客房，咁業主咧做咗一個 workshop， 一個 workstation， 個景觀咧都係非常之開闊嘅。第二間客房咧，業主做咗一個wall-in 嘅 closet， 然後呢度咧係一個拉縮伸縮嘅床架嚟嘅，可以做一間 guest room。每一個人咧一世人流長時間咧，1/3咧都擺咗喺睡眠度嘅，咁所以一間好嘅睡房咧係不可或缺嘅。有兩個好靚嘅 bare brick 非賣品嚟㗎，我已經同住戶溝通咗。咁成間主人套房咧，around 125尺嘅，可以見到成個功能分工非常之好嘅。呢度一個寢室區咧，剛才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 closet 啦。然後呢度一個浴室，乾濕分離。呢度一個 shower 位啦，呢度淋浴位啦，然後呢度梳洗嘅地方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哋就上天台啦，喂！上到嚟天台咧。咁個天台咧，亦都咁啱食到個8字尾嘅。我哋而家呢一間咧，成個天台嘅面積啦，由嗰邊角落頭個位置去到嗰邊擺咗4棵盆栽咧，總共有14米長嘅。成個天台咧628尺，6-2法。剛才我同業主傾過啦，佢話最中意嘅地方咧就係呢個天台啦，因為咧個天台夠闊，可以俾佢做到唔同嘅分工。呢度可以俾佢做到一啲種植、一啲 planting 啦，然後呢度可以擺放到一個長餐台，喺度準備完食材咧，同朋友喺度 BBQ 啊，甚至打邊爐都冇問題嘅。然後呢度咧就係一個紅酒區，可以喺度嘆下紅酒啊，大家食下扒。咁最正係咩咧？照顧埋毛孩，甚至喺呢個天台咧剝完多喺度去埋廁所咧都冇問題嘅。另外身後咧，就係一個日夜都咁靚嘅景觀，伴隨住你嘅。嚟到片尾部分咧，最後呼籲記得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四眼哥哥去睇屋啦。咁咧亦都期待咧下次喺錦繡花園商場咧可以同大家見面。咁大家咧可以喺我身後邊美聯物業揾我四眼哥哥。咁好簡單嘅啫，各位萬寧嘅隔離啦，牛奶冰室嘅隔離。期待下次與你相遇啦〜